真實嘅力量最大，真㗎，一念之間。你睇到我哋喺佢哋蘭卡做工作，你見我完全唔想出去出風頭㗎。嗯，俾曬佢哋啲人搞㗎，真㗎，呢個真係好重要。你自己要收企埋邊，你唔好去幫人幫到好似走可憐人啊！嗱，我哋嚟幫你，嗰個好撚大鑊嘅大佬。係啊係啊。佢哋完全唔感覺俾話我哋嚟幫佢嘅。因為你有陣時你自己都唔自覺㗎嘛，有啲嘢。係啊。你又以為啊幫你咩？係啊，好大鑊㗎。你要考慮人哋嗰個感受。佢感覺你好似係可憐佢同情佢啊。唔明唔明。佢事實係咧，佢都唔接受嘅。係。所謂大家你功勞嚟嘅，好多人幫手，你哋啊做義工又成啱啱啊，佢哋過開心啦。嗯。係咪先？逢係呢啲咁嘅內國家啲人咧。我自尊心好強，非常強嘅，非常係啊，真係非常強嘅，好反而你有錢嘅就冇。冇錯。所以大家好奇怪點解我咁受人歡迎咧？我由頭到尾咧係當若無其事嘅。難得你哋俾機會，大家一齊做事，冇你哋我哋做唔成啦。咁樣講啊嘛，你見我講，冇你哋我哋做唔成嘅。如果冇美國佬啊、日本仔啊、印度佬合作咧，冇技術又做唔成嘅。所以佢美國嗰啲架仔個個聽都傳翻去噶嘛，喺電視台。佢話呢條友都幾咁啊，真係事實啊嘛！大佬你有錢點解冇技術？係。突然間我哋中國咁撚多錢冇晶片，屌你一撚樣。咁你事實啊嘛，大佬，你冇嗰個光刻機啊嘛，中國做唔撚到啊嘛，光刻機啱唔啱啊？咪你事實都唔撚講真話，人哋點同你交手咧？所以我喺世界上咁多人歡迎咧，我係講係自細學翻嚟。跟住入埋邵氏公司做工作就更加真實，呢個英國文化嚟，真實做咗唔講，所以英國人好多世界上做咗工作咧，到而家都冇講，真係冇講，呢個係好優質嘅文化嚟，所以大家年輕人咧就真係要學啲優質嘅學問啦，咁你就自然有人埋你身㗎，會信你啊嘛，呢個人講嘢真實嘅。唔會話4兩同一斤講啊嘛，屌你唔掂。而家就好難嘅，而家好難啊！而家大家都作大。屌佢啲人走寶啫，佢唔撚明咧，喺個世界個個揾人笨柒咧，你做老實嗰個咧就係得撈噶啦。佢個個揾人笨柒都揾條友老實嘅信咁啊，大佬！而家你睇下幾多有錢都揾唔到個心腹啊？係嘛？佢揾到個心腹，佢唔使做啊嘛，唔使咁辛苦啊嘛，交代啲嘢係咪先？但美國就唔同嘅，美國咧佢冇心腹都掂嘅，當然佢嘅心腹更加好啦，因為所以佢哋美國設計啲嘢咧好微細，分到好精密、好微細。只要你一入去用我嘅制度出嚟咧，佢哋一吸埋咧就 work 噶啦。你作唔到怪，因為佢 set 死晒，好微細嘅。等你睇麥當勞睇到㗎。每人企喺個崗位，揸住本小冊子，你唔好加多減少，照做。佢急埋咧就掂。佢度出個漢堡包一樣噶嘛。係啦。你又你喺東京喺。係啦，冇錯。你一企埋咧就埋到。佢唔理你邊個，你唔會加你唔會今日心情好嘅咧，漢堡包靚啲。冇錯。唔會心情差，漢堡包差啲。唔俾㗎，佢哋 set 死晒。好啦，所以有啲人咧想真係偷美國嘅學問咧，偷唔到，因為偷一拳冇偷一拳。所以譬如你哋。我哋國家投資咁多錢，揾咁多人走去偷人啲嘢，偷嚟偷唔到咧，你就偷到啲偷唔到啲。特別個管理文化，你急唔埋啊！嗰個就係美國最厲害嘅武器嚟嘅，喺個管理學啊、個宣傳學啊、推銷文化啊，係好厲害嘅美國3大支柱。